如果我哋平時講即係消防員、警察，哇，好威武喎，即係好大膽喎，通常或者佢哋平時見過唔同嘅案件等等，估計都應該冇問題。但係的確咧，原來喺個研究數字裏邊咧，喺一啲過往外國嘅研究裏邊咧，可能大概一生人可能5至10%嘅人口咧，可能有個我哋所謂啲創傷壓力症嘅問題。唔知即係兩位有冇呢個感覺啊？即係呢排咧，我哋上乜嘢網站都係黑白嘅。你用銀行嘅又係黑白，你去任何地方都係黑白。你想象一下，係周圍都喚醒你嗰樣嘢嘅，其實係會將件事係再拖長。咁唔哀悼，又其實真係哀悼緊。但係你再哀悼耐啲咧，就會令到嗰班創傷嘅人係更加創傷。係咧，有時我哋忘記咗，其實最重要嘅係我隻耳仔，聆聽係最重要。有時就係一個陪伴喺隔離就可以啦。你可能輕輕拍一拍佢等等，或者佢真係喊嘅時候遞一遞紙巾。所以無論點都好，即記住，即求助絕對唔係弱者嘅表現嚇。其實呢個係一個有責任，亦都係自己需要嘅表現嚟嘅。其實即係大家有冇懷疑喺網上邊咧？即係但係開始咧，我發覺有一種新嘅一啲視頻出咗嚟，就係原來以前呢個黃福苑係咁樣嘅喎。嗱，記憶開始出現啦。有人就攞翻啲舊嘅片出嚟咧，呢個咧就係我喺火災之前1年影嘅，呢個就係當時個樣啦咁樣。大家攞翻啲嘢出嚟嘅，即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又係可以凝聚好多人嘅嗰個心嘅一樣嘢嚟嘅。大家好，歡迎收睇由文匯新媒體製作嘅會見論壇，文匯同你一齊洞見世界。大埔黃福苑嘅火災已經過去咗一段日子㗎啦，但係相信好多人而家嘅情緒都好低落。今期咧，我哋就主要嚟討論關於唱傷後嘅一啲心理疏導問題。咁喺咁樣嘅公共災難事件之後，究竟邊啲人會受到影響而可能出現啲情緒問題呢？我哋可以點樣去自我調節，又可以點樣去幫助身邊嘅人去舒緩同埋支援佢哋嘅情緒呢？今日參與我哋討論嘅嘉賓就有精神科專科醫生麥永哲麥醫生。同埋我哋嘅嘉賓主持 Dr. Raymond。大家好 Dr. Raymond 啊，首先可唔可以請你為大家分享一啲新聞啦？咁近期我哋都睇到有啲新聞入邊有啲 case 可以好明顯見到佢哋可能係會受到個情緒嘅影響咁咧。其實近排我諗大家睇呢啲即係睇到都好噏㗎啦，睇呢啲新聞都咁即係或者我咁樣調翻轉去睇啊，即係究竟有啲乜嘢高風險嘅一啲群眾或者群體，我哋特別會見到。其實我諗好多人都需要心理輔導喺呢個時候。咁但係即係特別嘅咧，就係因為成個屋苑度咧有40%都係老人家啦，65歲以上，咁所以有一班比較年長啲嘅居民咧，其實佢哋有一個即係類似家園一個認同嘅喪失，即係冇咗個家園，咁我去到邊咧？咁年紀大先至嚟即係發生啲咁嘅事，咁亦都對於嗰個即係未來嘅個動向，究竟我搬去邊咧，會有個彷徨。即係就算係僥倖係幸存嘅，都會有呢個問題。即係你住咗幾十年嘅屋苑，始終就有一份感情喺度。嗰份感情係好難，即係一剎那之間，你叫佢重新再適應過，係一件好難嘅事。咁有按揭嘅業主啦，又有財務壓力啦，咁又會焦慮啦。即係究竟我係咪即係我哋之前都做過一集，就係講緊原來唔係賠得晒嘅，咁你都要諗辦法嘅喎。咁又點咧？咁仲有啲可能要補差價喎。咁話就話特事特辦啫。咁但係結果係點咧？而家結果就要住咗啲臨時房屋，係雙重負擔嚟嘅，佢都要俾租嘅，唔係完全免費，亦都唔係所有都免費。咁變咗係一個財政壓力啦。咁亦都有啲咧，就租客就更加慘啦。即係更加係一個無根嘅感覺，即係已經係唔係買㗎啦嗰層樓，仲要係租緊嘅時候，突然間咁好明顯啦，個租約就終止咗啦。咁但係即係咁入邊，佢未必可以好似其他業主咁得到嗰類嘅賠償㗎喎，因為佢始終唔係一個業主喎。咁如果佢冇買入邊嘅保險嘅話咧，咁佢更加個損失係更加慘重嘅，即係連嗰個唯一嘅屋企都真係冇晒，連個身邊嘅財物都冇埋。咁當然仲有咧，就係啲救援人員啦、目擊者啦，咁啊更加大鑊啦，因為即係好多都會有啲創傷後嘅一啲壓力症啦，咁亦都有好多潛在風險啊！即係你想象下，佢哋入到去搜殺嘅時候，究竟佢哋見到嘅嘢，即係唔單止我哋喺外邊見到，我哋睇新聞都見到都嚇一跳。佢哋入到去係更加恐怖，亦都有啲報告係話，其中有一個咧係佢哋警方 DVIU 嘅一個同事嚟嘅，佢本身就係住喺嗰度嘅，咁仲要翻去搜索翻自己嘅屋邨，即係你可想而知嗰份感覺係有幾嚴重。即係我會覺得係
呢個即係個情況係唔單止係我哋想像得到嘅，仲有好多我哋想像唔到嘅個人也好，群體也好，都琳琅滿目地都係好需要幫助。其實呢一刻即係我諗與其問即係有啲咩人需要幫助咧，我諗我問我自己嘅問題就係咁，即係如果我身邊嘅朋友出現任何情緒問題，係關呢件事嘅，究竟我可以點幫佢咧？又或者即係我都唔知我可以點樣做，或者應該點樣做？我發覺呢個可能會係更加貼嘅問題。頭先 Dr. Raymond 都提到一啲群組啊，可能會真係心理好大壓力啦。咁即係麥醫生，你係專科醫生，真係好專業嘅，可唔可以即係系統咁樣梳理下，幫我哋睇下、分析下，即係邊啲群體真係需要幫助？係。不過如果我哋喺精神健康嘅角度裏邊咧，即係真正我估大家都一定想像到，我諗係即係正受災嘅災民去經歷過即係生死一劫啦嚇，咁啊亦都係即係家園啊、盡毀啊等等，咁佢哋係最大嘅影響嘅嚇。咁跟住落嚟就係佢哋身邊嘅屋企人咧，可能佢未必住喺嗰度嚇，但係可能喺未知道消息之前啊，佢經歷咗話唔知幾多小時啊，究竟佢即係入邊嘅家屬依究竟係生係死，即係揾到等等，係喺嗰啲時間咧，其實嗰個心理嘅嗰個壓力其實係超級大嘅，其實嚇，咁所以呢班人可能往後佢哋即係會有一啲心理嘅創傷機會，其實亦都高嘅嚇。咁呢就比較近啲嗰個即係實際嗰個創傷個問題。當然頭先阿 Dr. Raymond 都講，即係我哋講緊呢啲救災人員啊，平時咧我哋講緊救災人員啊，我哋會講緊係消防員啦，可能有我哋警察嘅同事啦，或者係一啲可能社工啊，或者一啲即係心理支援人員啊咁。如果我哋平時講即係消防員、警察，哇，好威武喎，即係好大膽喎，通常嚇，或者佢哋平時見過唔同嘅案件啊等等，估計都應該冇問題。但係的確咧原來喺個研究數字裏邊咧我哋一般人我哋大概咧即係可能喺一啲過往外國嘅研究裏邊咧，可能大概一生人可能5至10% 嘅人口咧，可能有個我哋所謂啲創傷壓力症嘅問題。原來喺呢啲救援人員裏邊咧，其實佢都會高咗1倍嘅。其實咁所以亦都可以實際裏邊我哋都聽得到，原來佢哋面對緊嘅唔係佢平時即係訓練或者唔係平時嘅一般嘅案件，一見嘅嗰個牽涉嘅人數啦，或者見嘅畫面都唔係一般佢哋見得到嘅。咁所以亦都可以想像到其實嗰個困難都幾大，同埋就係嗰個同理心上邊咧，因為佢真係會接觸災民，以至到可能一啲即係幸存者或者佢啲屋企人，佢哋嗰個感覺咧，即係我諗呢班嘅救援人員，佢哋係更加貼心嘅，更加貼嘅時候可能佢對佢嘅一啲所謂嘅2次創傷啊等等，可能都會大一啲咁樣嚇。咁亦都係我哋除咗呢班比較近啲之外其實我哋一般嘅人可能係普通市民會唔會都影響咧？當然會啦，每個市民都係經歷咗好多晚瞓得唔好啊，好多晚失眠啊，好驚，好唔開心，亦都可能會有啲其他情緒等等嚇。咁但係我哋都要特別留意可能係一啲佢同大埔相關嘅社區嘅人咧，佢哋會可能個影響會大啲，或者佢真係身邊有朋友啊等等，佢又會近啲嘅。另外咧，可能有啲可能佢可能冇乜關事嘅等等。但係我哋都會見得到咧，原來我哋整體嘅精神健康嘅情緒嘅人咧，如果佢以前曾經有精神健康情緒嘅問題，或者佢曾經經歷創傷咧，如果呢類嘅創傷都可能勾起翻佢以往嘅一啲情緒嘅問題，或者一啲創傷後嘅一啲反應啊咁樣。咁所以呢啲我哋都要留意翻嘅。不如我分享2個 case 我遇到嘅，即係啱啱尋日咧有訪問到一個少數族裔咧，佢係死傷最多嗰個鴿，最後一活逃生出嚟嘅。佢一家4口，啱啱真係好彩逃生翻嚟。嗰個男主咧，佢係一個巴基斯坦人，但係接受訪問嘅時候咧，佢真係失控到喊啊！即係點解咧？佢話佢自責啊，翻樓上佢教嗰啲街坊啊，即係佢落樓嘅時候咧，佢其實係有拍門啊。拍門，但係冇人應，但係佢即係唯有自己一家人就跑出嚟啦。但係之後就再冇人見到佢跑出嚟。但係佢諗翻呢件事都會喊，即係佢覺得自責啦咁樣。其實咁樣嘅 case 係可以點樣幫助佢哋咧？佢點解佢會自責咧？係咯，係啊。呢個就即係我哋喺即係心理學上面即係要叫幸存者嘅自責，即係就係佢即係僥倖逃出咗呢個
鬼門關啊所謂嚇，但係佢實在其實我哋一般人都會嘅，即係我哋一般嘅市民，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個咁嘅無奈，即係除咗災民有無奈之外，呢個好似好無力啊，究竟點去處理呢樣嘢？面對火災呢究竟有人救唔救到佢等等，好無力。但係原來我哋一般市民咧，其實都可以會有一種即係無力感，就係我究竟點幫到佢啊？咁所以我知道即係好多人都有啲咁嘅感覺，我點樣幫到佢？但係呢個啱啱頭先你嘅個案咧，佢直情係喺當時喺災場嗰度，咁所以佢嗰個好想幫到人嘅感覺會更加強。但係佢最後佢自己冇事，但係又見到好多人都有事嘅時候咧，除咗頭先所講有啲即係心理嘅創傷之外，佢即係嗰種驚嘅感覺都未消退之外，呢種自責感覺咧，其實都可能影響到佢。的確覺得呢類嘅個案咧，我哋真係需要往後要繼續跟進住，睇下佢點樣去可以喺心理上面、精神上面去幫一幫佢咁樣嚇。咁亦都係你亦都提翻我哋少數族裔嘅人咧，其實都係喺呢件事上面受到影響，即係無論住喺嗰度嘅少數族裔咧，或者我哋都知道可能有我哋一啲菲律賓嘅傭工啦，或者印尼嘅傭工啊等等，都受到呢件事影響，所以可能佢哋嘅親戚朋友可能都係一啲我哋需要關心嘅即係族裔嚟嘅。如果由臨床呢個角度嚟睇，即係大家係出現啲咩症狀之後，真係就需要專業人士嚟介入落去做支援，或者係睇醫生咁樣咧。嗱，所以咧呢個重要嘅問題嘅就係其實我哋所謂正常嘅情緒其實係點嘅咧？其實我哋正常嘅情緒咧遇到呢啲咁大嘅災難咧嚇，咁啊真係前所未有嘅咁大嘅災難咧。其實我哋一般人咧，佢可能最開始會有一啲即係嗰個畫面啊，即係會不斷咁有啲回閃嘅情況啊，會成日都碌翻出嚟啊，係咁諗翻啊咁樣嚇。日頭係咁樣啦，夜晚咧亦都會係發噩夢咁樣呈現出嚟嘅。其實嚇，咁亦都係可能我哋面對呢啲情緒嘅情況時候咧，即係好多情緒可能最開始好驚嘅嚇，亦都係可能見到咁多人即係走咗啊、受難啊咁樣，咁亦都會好唔開心啊。亦都有啲人可能會有啲其他情緒，包括憤怒啊等等嚇。咁其實易怒啊等等，其實都係一啲即係所謂正常嘅情緒。但係亦都有啲情況咧，佢嗰個情緒太重嘅時候咧，調翻轉咧，可能麻木咗，好似冇乜反應咁樣。好似係咪自己太麻木咧？原來唔係，有時可能係太過重嘅感覺都會。亦都係可能喺面對呢啲時候咧，咁佢可能成個人總之就係即係有時有啲人會好似迴避咗嘅情緒啊，甚即係好似唔想面對啊咁。其實呢啲都係好正常，以至到成個情緒影響到佢嘅睡眠啊等等。呢啲就係我哋所謂一啲急性嘅壓力反應。其實呢個即係如果去叫做喺頭幾日至到頭幾個禮拜。如果佢慢慢你隨住時間慢慢消退咧，又冇乜影響自己咧，都叫做還可以，都係正常嘅情緒嚇。當然啦，如果佢經歷親人創傷，即係要即係真係離去啊等等，可能有啲人亦都會有一啲我哋哀傷嘅一啲狀況，可能再一次唔敢即係好 shock， 即係或者唔接受唔到，以至慢慢嗰個情緒嗰種唔開心，或者一啲其他嘅接受唔到嘅可能憤怒啊，或即係其他嘅情緒又會慢慢出現咁樣嚇。咁所以呢啲叫我哋早期嘅一啲現象。但係如果你發覺但係調翻轉，如果時間可能多過4個禮拜或者以上，隨住時間佢唔係慢慢好啲好似越嚟越重，以至到咧你好似直情想避開晒相關嘅嘢嚇。咁雖然我哋最開始就我哋會有少可能唔同嘅專家都提議大家係最開始，如果你覺得頂唔順嘅時候咧，可能輕啲，唔好睇咁多，無論嗰啲不斷直播嘅新聞啦，或者係可能一啲即係社交媒體佢彈出嚟咁樣，可能你要睇少啲。但係咧，如果佢去到多幾個禮拜咧，調翻轉咧，你直情唔敢去掂咧，有時呢個咧可能都係一啲即係病徵嚟㗎，即係完全你唔敢去接觸啊咁樣嚇。咁所以呢個你都要特別留意到嚇。咁所以會唔會係真係去到一啲我哋所謂 PTSD 一啲我哋嘅創傷壓力症嘅症狀嚇？咁佢可能會除咗一個情緒唔會消退之外，佢可能會真係影響到佢日常嘅社交啦、工作啦、等等啦嚇。咁或者有啲人可能佢哋真係會諗到好負面啊等等嚇。咁可能係即係諗下邊啊等等。咁呢啲我哋都係要特別留意翻啦。其實你頭先有提到 PTSD 啦，咁如果喺臨床上面嚟講嘅話，有啲咩客觀嘅指標，即係可以令到醫生可以即係
我可以判斷你呢個病徵就係 PTSD 咧？嗱，我哋平時講緊即係呢個 PTSD 咧，叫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嚇，咁叫創傷後壓力症。咁一般咧，我哋就會講緊即係頭先所講嘅，第一佢一定經歷咗一個創傷啦，呢樣嘢就不容置疑啦嚇。第二就係話啊，佢哋會有一種即係就係一個即係不斷咁重複會諗翻嗰件事，會回閃嘅現象，同埋咧會夜晚黑發噩夢嘅。因為回閃咧又唔係普通嘅記憶嚟喎，我哋一般普通記憶咪就咁記得件事幾時幾日發生。佢回閃現象咧好似冇咗個時間，我哋正常記憶會有個時間點，係呢個記憶係幾時嘅事。啊，佢嗰個記憶少少好似冇咗個時間點咁，佢一記翻咧，就個成個情緒抽翻出嚟，呢個我哋嘅回閃嘅現象同一般記憶有啲唔同。咁所以日頭會有啲回閃啦，夜晚又會即係佢會即係有發噩夢啦嚇，咁以至到成個人個狀態正常，隨住時間慢慢會輕啲嘅，佢仲係好緊張，成個好緊張，就好似即係開咗個雷達或者個火警鐘。佢今次事件就唔響，但係喺佢哋個 PTSD 嘅人嗰度咧，佢火警鐘係隨時都響，所以調翻轉嚇，咁啊以至到佢就係直情一個好強烈嘅迴避嘅感覺。佢直情任何關於任何相關嘅事，火燭啊、相關新聞等等，全部避開晒。以至最後咧就係我哋都要留意啊，原來有啲人咧，佢哋嗰個世界觀會有啲改變啊，佢覺得可能做人又可能冇安全喎，社區又冇安全啊等等，呢啲咧都係以至到頭先所講嗰幾項嘢原來都影響到佢日常嘅生活、社交工作啊等等嚇，咁多過4個禮拜或以上啊，呢個就可能係我哋所謂創傷後壓力症。雖然咧，我亦都想提醒咧，原來我哋仲有一個概念叫創傷後遺症，後遺症咧仲會闊啲嘅，即係原來我哋一般大家會好多討論叫 PTSD 咧，原來咧好多人咧除經歷創傷之後咧，可以有一般嘅其他嘅焦慮症啦，可能一啲抑鬱症啦，或者可能佢酗酒啦、濫藥啦，或者性格嘅改變咗，其實都係創傷後遺嘅一啲後遺嘅反應嚟嘅，我哋都要留意嘅。其實咧講起即係喺身邊嘅事情或者勾起佢嘅回憶咧，即係呢樣都真係一個幾兩難嘅問題。點解咁講咧？唔知即係兩位有冇呢個感覺啊？即係呢排咧，我哋上乜嘢網站都係黑白嘅。你用銀行嘅又係黑白，你去任何地方都係黑白，甚至乎我今日喺度睇緊新聞嘅時候咧，講緊體育，咁啊我哋香港隊波叫大埔噶嘛，咁入波嘅時候都有人嗌嘅大埔大埔，咁即係你想象一下係周圍都喚醒你嗰樣嘢嘅，其實係會將件事係再拖長。咁其實我話兩難啊，點解咧？唔哀悼又其實真係哀悼緊，但係你再哀悼耐啲咧，就會令到嗰班創傷嘅人係更加創傷。其實係一個兩難嘅位嚟嘅，唔知麥醫生點睇呢樣嘢？係有啲兩難。頭先所講就係呢究竟我哋係避開，我哋都係最開始太重嘅時候避開。不過去到某個位咧，其實我哋又需要一啲即係你如果覺得都 OK，就唔好完全避晒，其實都係好嘅。同埋我諗暫時咧喺呢個階段咧，都係仲係一啲早嘅階段。所以如果真係有個即係一種哀悼悼念嘅感覺咧，其實都係鼓勵大家去即係盡量都係釋放出嚟。如果可以嘅話，都係用任何個方式去表達。係頭先所講，有好多人都有種無助嘅感覺，就係我都唔知點幫佢。但係咧，我即係曾經真係去過即係當區啊，即係去真係接觸嘅時候，原來真係有好多人有啲咁嘅感覺。咁但係咧，我聽翻災民佢哋講翻咧，原來香港人咧最開始嘅頭幾日大家都好眾義成城，好多唔同嘅物資咁原來已經俾到佢一個好大嘅感覺，即係好大嘅支持。咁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嘅嚇。咁亦都係即係如果即係有其他人，佢仲有啲咩其他嘅幫得到手咧？可能佢往後有啲人可能想捐錢啦。雖然有啲人會覺得我自己啲錢都好多喎，唔知點幫到手嘅時候我覺得喺呢度咧都有啲人會有啲無助嘅感覺㗎，唔知點樣幫得到佢哋。但係我又覺得可以喺度呼籲下如果真係嘅時候有任何情緒你可以用你諗下你嘅角色有啲咩特別即係我聽即係喺網上面有啲人佢識得影相嘅，識得執相嘅佢又可以喺個即係之後嘅一啲儀式上面去幫一啲家屬去執相。總之你諗一諗喺你嘅角色上面有咩特別，你可以試下幫到手。但係如果真係唔得嘅少少喺個心意上邊可能係如果你係信教嘅，可以祈禱念經等等咁都係一個祝福嚟嘅。如果唔係嘅做翻自己
做翻你嘅角色，其實都係我諗喺呢個咁困難嘅時間咧，其實喺香港人其實都需要唔同嘅角色去繼續係令到社會運作咁樣，係令到即係哀悼之餘亦都係一個即係少少嘅情緒上面一個平衡。咁呢樣嘢我覺得都係少少嘅提醒咁樣。除咗香港啦，或者喺世界其他國家嘅地區啦，兩位會唔會有啲case 可以分享下，即係類似嘅公共災難事件過後，大家係點樣支援嘅？個公眾嘅情緒係點樣平息咁樣咧？我諗喺經歷呢件事咧，可能大家都會即係諗起依過往香港有冇啲即係火災嘅情況等等，可能嘉利大廈或者牛頭角嘅事件。但係即係去到依個情況咧，就實在好少有。所以我反而咧呢件事咧係令我諗翻起一啲過往嘅災難事件，就係特別係沙士2003年嘅時候嗰個事件嚇。嗰陣時咧都即係嗰個死亡數字都有200幾人嘅，其實嚇咁所以都係一個重大嘅事件嚟嘅。雖然嗰個性質有啲唔同嚇，但係的確原來往後咧，我哋喺研究上面咧，即係麥醫生之前都有參與一啲即係相關嘅研究嚇。原來發覺咧係即係喺2年半之後咧，原來有創傷壓力症人咧，原來都仲有即係3-4成嘅人咧，一啲即係受影響嘅人咧，其實沙士嘅病人咧，其實佢哋都有啲創傷後壓力嘅問題咁樣嚇。咁所以咧就可以嘗試即係喺呢個件事上面，我都覺得有時都要多謝佢哋，佢哋係即係令到我哋喺個即係創傷後嘅研究咧係即係豐富咗嘅，其實嚇。咁所以喺呢樣嘢咧就可以借鏡少少啦。原來喺沙士之後咧，佢哋都有一啲援助嘅基金之餘咧嚇，咁佢亦都有一個沙士嘅互助會嘅。咁佢哋一定期咧都係有一啲聚會，其實去到而家都仲有㗎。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係可以繼續借鏡住呢個我哋究竟支援佢哋嘅時候都可以會唔會佢哋即係呢班嘅即係如果災民等等，佢哋都面對緊相同嘅一個狀況嘅時候可以大家互相支持，互相去分享，一齊去繼續面對住嚟緊嘅困難同埋挑戰咧，可能都係一個方向嚟嘅。其實呢個互相分享定期聚會係咪有啲似我哋經常喺電視劇入邊睇到嗰啲西方嘅佢哋戒酒戒毒，我係經常係定期會面，係咪類似咁樣嘅？類似啦，不過即係嗰個戒酒佢有時就即係佢有一個特定嘅模式等等嚇。咁但係我諗呢個即係一個即係互助會等等咧，咁其實係可以即係戒酒嗰類嘅，可能佢喺醫院或者喺某啲機構進行。咁但係呢個互助會就可能嗰個功能上面又可以闊啲嚇，即係可以即係除咗喺大家心理上面可以互相去定期有個分享，可能佢自己分享又好，可能揾其他專家有個分享都好，又或者可以往後慢慢都有啲唔同嘅活動，大家繼續 keep 住嗰個聯繫咁樣，咁呢個先係即係總之就係最重要嘅元素即係 keep 分享大家我而家係點啦，我個生活係差唔多好翻啦，大家或者有啲咩需要咁樣咁定期咁樣嚟分享。因為呢樣嘢係因為少少佢哋係同一班人面對緊同一樣嘢咧，嗰個感覺會更加即係個支援係更加強烈嘅。其實咁Dr. Raymond有冇啲案例喺過往嘅 case 可以分享？其實即係剛才麥醫生都講咗，即係好似沙士咁，其實就算新冠都係嘅。其實如果你再即係放眼望遠少少嘅話咧，你會見到即係好似譬如英國2017年嘅呢個格林菲爾酒店大火，喺格林菲爾酒店塔大火啦，都係咁就好似話麥醫生所講啦，就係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咁。好似剛才講話嘉利大廈，佢其實都係分開幾個 phase 嘅，幾個步驟嘅。即係第一個就係佢應急嗰個位，咁就係講緊1個月之內、1個星期之內要發生嘅事，要全部要做晒、清晒佢。咁係一啲好急速嘅支援。咁嗰個就係好實在嘅，好即刻就到嘅。咁其實今天你見到政府做嘅都算係到位嘅。咁跟住輪到中期咧，就輪到一啲隱性嘅創傷群就開始慢慢出現嘅，即係越嚟越多人發現唔得喎，頂唔順喎，因為過咗啦嘛件事，但係過咗先更加傷心嘅會，咁嗰個位就開始嚟啦。1至3月到咧就係一個即係隱性創傷群嘅一個去 target 佢嘅一個時間。咁再去到後期咧就係一啲記憶啦，或者一啲紀念啦，又或者一啲社區重建嘅一啲諗法。即係其實今次都好多人喺度講緊話，嗰度係咪應該即係修復佢，然之後再入翻去住咧？有啲人亦都有啲提議話，會唔會拆咗佢做一個紀念中心咧？咁當然啦，其實亦都有好多人講咗啦，話我唔介意去住。即係講真啦，我唔知大家點諗啦。即係如果自己嘅親人喺嗰度離世嘅話，其實我個人嚟講我就唔怕嘅。咁嗰個都係親人嚟㗎嘛。咁但係的而且確有啲人係
但係頂唔住呢樣嘢嘅。咁變咗究竟我哋應該要點做咧？咁呢個即係容後再談啦。但係問題又係有人係講緊喺度做紀念館啊、紀念碑啊、紀念牌啊。其實如果大家有懷疑咧，好多地方我哋香港都有嘅。即係有陣時你喺街度見到喺個街角度有個南無阿彌陀佛咧，其實即係嗰度係一單意外出過，係應該係走過人嘅。咁又或者就算你望下9·11咧，9·11都冇再重新起過啊，佢都係起翻個紀念碑啫嘛，即係一個紀念嘅地方。咁所以都有啲咁嘅情況。英國嘅做法咧，佢哋嘅玩法咧就係由即係聆聽啦、輔助啦、專業介入啦，跟住去到後邊咧，佢哋係玩呢個制度改革嘅，即係話佢哋知道一樣嘢就因為嗱嗰個格倫費爾大火咧，其實某程度上係有一啲法例上邊需要改動嘅嘢。咁佢去到後邊嗰個位咧，就係開始去引入呢一對嘢啦，即係究竟我哋要點改例，先至可以避免呢啲事情再發生。咁呢樣嘢你要所有嘅即係有呢個創傷嘅人去參與咧，其實係一件好事，因為佢哋既然已經創傷，我哋磨滅唔到，倒不如讓佢出一分力。就係佢哋覺得我可以提啲咩意見，令到呢件事可以變得好啲，唔好有下一個。其實可能會令到佢都會即係舒服少少嘅，因為覺得自己做到啲嘢，唔係有咁強嗰種無力感啊！即係我預咗啦，我中咗啦，咁點算咧？如果我能夠補到下一個嘅，都係一件叫做安心嘅事啊！可能會有啲幫助咯，我會覺得。頭先 Dr. Raymond 同埋麥醫生都講過關於有類似嘅，好似 SARS 啊，都好似係呢一次嘅事件咧，除咗大家有啲創傷之後嘅啲焦慮或者係傷痛之外，其實有啲人可能真係有啲憤怒嘅情緒嘅，即係我哋可以點樣及早去發現呢一啲情緒，唔好俾佢哋真係即係發展到可能反社會啊咁樣，即係避免佢哋去行差踏錯咁樣咧。其實有啲咩我哋可以面對或者可以做嘅咧？如果面對呢樣嘢咁，第一件事就即係頭先我哋講啦，即係其實無論我哋經歷一啲急性壓力反應，或者以至到我哋面對一啲即係好急性嘅哀傷嘅情緒咧，其實呢個憤怒咧都係其中之一個重要嘅情緒嚟嘅嚇。咁所以我諗我哋即係如果係身邊人嘅，可能都要去理解佢哋啦，即係去聽佢哋講下。當然亦都鼓勵即係本身好憤怒嘅人嚇，佢哋又可能係接觸唔同嘅資訊啊等等，係可以或者多啲同其他唔同嘅人講，可以即係會有唔同多啲嘅角度咁去分析翻件事啊咁樣。咁呢個都係即係都會可以。等佢可以表達到之餘嚇，亦都可以等佢慢慢去睇下點去處理翻啦咁樣。我覺得可能將個制度改革嗰個位褪咗少少，即係讓佢哋喺早一個時間，即係又係嗰隻歌仔咧，即係當我諗大家都會試過嗰樣嘢啦，好唔開心咁點揾啲嘢做。咁調翻轉，佢哋既然咁唔開心，俾啲嘢佢做，唔係夾硬俾啲嘢佢做，而係等佢有得參與。即係例如我開始見到咧，唔知大家有冇懷疑喺網上邊咧，即係之前我哋見到好多係成個火災嘅嗰個情況，但係開始咧，我發覺有一種新嘅一啲視頻出咗嚟，就係原來以前呢個黃福苑係咁樣嘅喎。嗱，記憶開始出現啦，有人就攞翻啲舊嘅片出嚟咧，呢個咧就係我喺火災之前1年影嘅，呢個就係當時嘅樣啦咁樣，大家攞翻啲嘢出嚟嘅，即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又係可以凝聚好多人嘅嗰個心嘅一樣嘢嚟嘅。咁你開始見到呢啲嘢走出嚟，其實政府可以帶頭做呢樣嘢，係做一啲即係會唔會有一個官方嘅渠道可以收集大家對黃福苑嘅一啲記憶咧？舊記憶、舊事物、舊相片、舊嘅一啲事情，好讓大家能夠人雖然走咗，但係記憶仲可以保留。我點樣可以喺最快、仲係最熱嘅情況底下，讓個個都能夠參與？其實你望下日本嘅即係地震個震災紀念館咧，佢哋就係做呢樣嘢啦。即係3·11大地震嚇，佢哋就喺之後就係不停咁做。即係以前嗰度係咩樣㗎？以前嗰度片係點樣㗎？片段如何啊？就將成個記憶咧組合翻出嚟。其實香港係有呢啲咁嘅研究嘅，譬如喺大學度我哋都有呢啲咁嘅類似研究。香港有啲NGO 咧，佢哋做咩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走去周圍咧錄聲啊！呢啲咧係打樁聲，呢啲咧就係電車聲。
其實我哋對於即係人對於氣味同埋聲音好敏感，特別係氣味啦，氣味係第一個令我哋諗起記憶㗎嘛。咁你想象下，有好多嘢我哋唔知道嗰度附近有啲咩花，有啲咩草，有啲咩士多，可能樓下有檔吉魚蛋嘅，嗰啲咖喱魚蛋味好味嘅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嘢都會令佢勾起個回憶。呢啲嘢我哋可唔可以做翻出嚟咧？其實呢個位其實係可以即係結合大家嘅能力，去將呢件事重塑翻出嚟先。因為而家當大家都喺度哀傷緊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一個幾好做嘅東西咧，幾應該做嘅東西就係趁而家大家記憶仲新鮮。再過多幾年，再過多10年8載，你唔做佢嘅話咧，大家開始就會淡忘咗、丟淡咗，創傷就會變得永遠唔會治療到。但係喺而家，倒不如我哋就利用創傷、利用記憶去幫佢哋治療。咁其實我相信政府係應該做呢啲嘢咯，呢一刻。咁最後咧，可唔可以請麥醫生可以唔可以過幾個 tips 俾我哋觀眾啊，或者係我哋大家係即係點樣調節個心情啊，或者呼吸啊，或者係點樣係身邊嘅朋友有情緒嘅時候，我要講啲乜嘢去支援佢，即係有啲咁嘅 tips 俾我哋咧？俾身邊嘅朋友啦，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重要嘅。第一件事就即係唔好嘅話，就唔好太心急，即係要佢即時去即時處理好個情緒啊等等嚇，即係好快就已經冇事啊咁樣，冇諗咁多等等嚇。咁呢個都未必係最好嘅，反而咧可能係好啲嘅就係睇下如果即係災民或者其他人有啲咩實際嘅援助可以做得到嘅，尤其是喺你角色上面有個特別嘅，你可以嘗試喺實際上面幫啦嚇。咁如果唔係嘅我哋有好多時我哋都好快就好想用把口去同佢講頭先所講，唔好諗咁多啦，諗得正面啲啊等等嚇。咁但係咧有時我哋忘記咗，其實最重要嘅係我哋耳仔聆聽係最重要嚇，反而唔好批判咁樣聽下佢哋唔同嘅聲音、唔同嘅感覺、唔同嘅情緒嚇，以至到即係如果可以嘅話，有時甚至乎我哋都即係個情緒實在真係太複雜喺今次上面。我自己作為者唔好意思，我覺得係真係。係好重嘅個情緒，係好複雜嘅情緒。有時就係一個陪伴喺隔離就可以啦。你可能輕輕拍拍佢等等，或者佢真係喊嘅時候遞紙巾，其實就係可以。到最後就係可能頭先多位都講我哋過咗最開始嘅時間，我哋最開始頭幾個禮拜都仲係正常嘅。咁但係如果你發覺個時間仲未消退嘅時候，我哋都要留意，會唔會需要一啲身邊專業嘅人士嘅求助？即係無論可能係一啲心理嘅專業人員，或者有時係去到精神科醫生嗰度，有時係面對呢啲嘢，原來係有一啲無論係心理上邊或者有時甚至乎藥物嘅一啲處理，其實都係幫到大家嘅。所以無論點都好，即記住，即求助絕對唔係弱者嘅表現嚇。其實呢個係一個有責任，亦都係自己需要嘅表現嚟嘅。其實。咁今期我哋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咁我哋會請2位嘉賓每人講1分鐘嘅總結啦。係啦，經歷今次嘅創傷嘅事件咧，我相信大家唔同嘅市民或者即係同災難相關嘅人咧，佢接觸到嘅人近啲嘅人可能佢哋都有唔同嘅情緒。最緊要記住，即係最開始有啲情緒，有你唔同嘅情緒，焦慮、哀傷、憤怒等等，其實都係正常嘅嚇。最緊要一路留意住自己嚇。咁如果呢個情況一路未消退嘅，都鼓勵佢哋揾翻相關嘅專業人士去求助。咁亦都係小 tips 去提翻大家，原來有一啲個案一啲創傷嘅研究，原來發現咧幾個項目咧都可以令到大家咧增加我哋一個即係抗逆力嘅。第一就係如果遇到有情緒嘅，你都鼓勵大家去表達出嚟。咁亦都如果有問題嘅，又唔好收埋，即係唔好被動地主動地去睇下點樣處理。如果需要嘅，即係喺社交上面繼續去揾唔同嘅人幫手。亦都如果可以嘅話，亦都可以再思考人生，令到自己雖然面對呢個創傷，但係我哋都繼續維持住一個相對嚟講一個正面嘅世界觀。雖然我哋面對一個無常，但係我哋去繼續去再思考下你嘅人生，除咗營營役役之外，點樣去究竟我哋繼續點樣去活在當下，珍惜我哋身邊嘅人呢個就係希望同大家分享嘅嘢。我諗即係我哋見到咁多，即係唔好理係香港啊定係國
外嘅呢啲即係重大嘅公共嘅災難咧，我諗大家都會留意到一樣嘢咧，從來要去支援呢啲災難咧，即係之後嘅問題咧，都唔係一個單一嘅手段嚟嘅。其實有幾個層面嘅，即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同佢有一個共情嘅回應。咁我相信呢一個即係由我哋而家見到，無論係香港嘅反應啦、國內同胞嘅反應啦，其實個共情回應係好大嘅。咁但係跟住輪到專業介入咯。第二個步驟啦，就係咁，我哋會希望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就正如剛才我哋麥醫生所講啦，就係你要去揾幫助，而呢個唔係弱者嘅表現，好讓專業能夠幫到你。專業人士，我哋其實香港有好多呢啲好叻嘅專業人士，佢真係會幫到你。但係咁做到第三咧就輪到行動改變啦。你要即係呢一件事，本來係一件好似災難嘅事，變成為香港嘅一個根基嘅一個生存源嘅話咧，我哋肯定要有一個制度上面嘅改革。我哋要睇下我哋點樣去令到情況更好，將來唔會再發生呢段事。咁換句話講咧，就喺根源上面咧，將個焦慮係化開佢，好讓咧公眾將來會知道呢樣嘢唔會再發生。因為呢啲咁嘅災難一次已經嫌多，所以更加要做得好好嘅就係點樣預防未來。今期我哋嘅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